講教育。嗱，究竟一個嘅家長同埋一個嘅學生嘅相處啊，中間咧係咪有一啲嘅矛盾呢？好多家長同埋學生咧，相信都會知道同埋感受到嘅。今日好高興能夠請到香港中文大學香港教育研究所優質學校改進計劃嘅 QSIP 嘅兩位嘅負責人，咁就包括咧學校發展主任方面咧係胡翠珊博士啦，同埋呢個學校發展主任方面咧吳傑容咧，佢以前咧係一個校長嚟嘅吳校長。咁我哋今日好高興能夠請到兩位咧，就係嚟到係幫我哋喺呢一方面同我哋講解一下嘅。嗱，我想知道啦，點解你哋會想做一個咁樣嘅調查咧？係，大家好啊！我係胡翠珊嚇，咁我咧就回應下呢條問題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係個團隊咧，就因應住咧教育局嗰個家長教育嘅課程框架咧，就設計今次嘅問卷啦。咁我哋主要咧，好想透過個問卷咧，就了解家長嘅一啲背景啦，家長同仔女嘅相處同埋溝通嘅情況啦，親職壓力啦，以至係家校合作啦咁樣樣。咁我哋咧其實都好想透過呢一啲嘅分析咧，就幫學校去揾出咧佢哋家長教育嘅一啲發展嘅焦點啦、優次啦。咁所以咧，今次我哋都好開心嘅，就同我哋咧都有6所嘅小學啦，同埋21所嘅中學咧，就得到佢哋嘅家長嘅回應。咁就總共咧都收到7864份咧嘅問卷啦，咁就去做咗今次嗰個嘅分析啦。咁學校其實都係向全校中1至中6級或者即係小1至小6級嘅家長係發呢個問卷啦。咁就等家長咧，其實佢哋都係自由填答咁樣嘅。係。我想問下咧，喺呢一個嘅調查方面咧，你哋嗰個結果上啊，有啲乜嘢嘢你哋會覺得你哋係最關注嘅咧？其實咧喺個調查發現咧，我哋睇到家長喺養育子女過程裏邊咧，其實都面對幾大嘅壓力嘅。咁喺我哋嗰個調查結果顯示咧，就有70%嘅中小學家長就表示偶爾啦同埋有時感到壓力。咁其中咧，中學家長其實都佔74%。小學家長咧大概佔67%，而到家長認為佢自己係經常同埋總是感到壓力嘅家長咧，其實都佔得唔少，係2至3成。其中中學係佔大概20%，而小學咧近30% 嘅。咁至於我哋去了解到底家長感到壓力個壓力源喺邊度咧，就係大概70% 嘅小學家長同埋55% 嘅中學家長係認為咧管教子女上面產生衝突係壓力源之首。其次咧就係工作、經濟同埋就家人同子女管教嘅問題咧產生衝突。咁我哋喺呢度咧，其實咧係作為一個本身就係家長，我就會發覺咧呢一個嘅結果可能由正面嚟去睇咧，可能令到好多家長好安心啊！哇，我唔係唯一一個嘅家長咧會同呢一個嘅仔女因為管教方面咧係有衝突嘅。咁原來好多家長咧都係有呢個問題啦。咁我想問下咧，喺呢個衝突嘅方面啊，咁我哋都知道係因為呢個嘅管教，其實最主要嘅關鍵嘅問題，嗰個衝突嘅來源喺邊度咧？嗱，呢個咧我又補充下啦。咁因為咧就我哋除咗個問卷調查之外咧，亦都有同我哋部分嘅學校咧嘅家長係做咗一啲焦點訪談嘅。咁我哋咧就即係從嗰啲訪談入邊都再深入了解啊，其實佢哋因為咩原因係會導致到同仔女有衝突咧？咁我哋大致其實都發現有幾個主要嘅因素啦。咁第一咧就係關於學習上邊啦。咁有好多家長其實都擔心細路仔佢哋嗰個即係學業嘅表現啊，有冇真係做齊功課啊、溫好習啊？咁有時喺呢啲地方度咧，就都會同仔女其實發生衝突。咁當然啦，即係另一個我諗好多家長都好頭痛咧，就係小朋友佢去用一啲電子產品嘅情況啦。咁包括可能佢哋用手機啊，或者可能係上網啊，甚至可能係玩一啲嘅電子嘅一啲遊戲啊咁樣樣。咁咧呢個都係其實點樣去平衡佢哋嗰個生活嘅作息咧，都係其中一個咧引發仔女同家長可能有時都會有一啲嘅拗撬啦。咁甚至就係而家我哋都見到咧，青少年佢哋嗰個睡眠嘅時間咧，有時都唔係幾足夠。咁都有好多家長咧，都同我哋訪談嘅時候都有表示咧，就係即係原來係嗌啲細路仔要瞓覺咧，早啲瞓覺咧，都係另一個令佢哋日常嘅生活可能會產生呢一啲嘅衝突啦。咁當然啦，去到再長遠啲，就係關於青少年佢哋嗰個升學出路啦，包括譬如佢哋去到中3嘅階段要揀科啊，或者可能去到中6佢哋要去再諗自己嘅未來出路嘅時候咧，喺個意見上邊度咧，就父母同埋子女嘅一
啲諗法咧，有時都會唔一致嘅。咁喺呢啲地方咧，其實我哋都發現都係一啲幾普遍嚇，即係香港嘅家長其實會同子女喺嗰個意見上面都有一啲唔同嘅地方，因為咁咧都有時都會產生一啲衝突嘅。